Sellies，撞鬼啊！全人類集體中，邪啊！咕烏，冷靜啲，你嚇到啲白鴿都以為要世界末日。仲冷靜，我今朝去買個 bagel，個 staff 竟然問我 ，Yo，do you have that lobster to help with the order？ 佢居然叫我攞隻龍蝦出嚟幫手執單啊！而家成街都喺度講 Open Claw， 人人都用，人人都有意見。哦，你居然仲喺度讀對白？呢個世界要玩完啦！呢個唔係末日，佢叫 Open Claw， 花名就叫龍蝦，佢係而家最爆紅嘅 AI agent。簡單講，龍蝦就係一個24/7幫你做嘢嘅 AI 助手。即係我瞓覺佢幫我做功課。你有功課？冇，但係可以幫我排 schedule、揾資料，甚至自動化啲悶到喊嘅嘢。係啦，佢就係咁方便。我見到有人用龍蝦自動化到，連刷牙都 set reminder。刷牙 reminder 唔係問題，問題係佢 set 咗15次。佢個牙齒應該磨到出火花。有人 in the office 用龍蝦 AI 寫 email， 10秒一封。10秒，我連打你好都未打完。你打字係用鼻咩？唔排除。我見到有人用龍蝦畫圖，結果畫咗一隻。唔好講，俾我估。龍蝦。我就知。有個人問龍蝦今晚食乜？咁正常啦。但佢問咗12次。佢係咪想 AI 幫佢決定人生？可能連呼吸都想自動化。有啲人叫龍蝦 send message， 結果 send 錯人。我朋友叫佢 send 我遲啲到，結果 send 咗俾佢前度。咁佢遲啲到邊度？去死咯！有啲人乜都塞入去龍蝦，密碼、身份證、銀行資料。喂，呢啲唔好亂嚟㗎。佢哋以為 AI 係佢哋契仔，係契仔都唔可以俾密碼啦。紐約人用龍蝦做 research， 寫報告。香港人用龍蝦揾平價菜心。好啊，試啦。仲有揾邊度有位泊車 Sellies， 我都想試下龍蝦。好啊，試啦。龍蝦，幫我。等，你講清楚先。幫我自動化我嘅人生。唔好。哎呀，佢 send 咗 message 俾我媽話我揾到新工。你有新工？摸下。即係代表我哋張卡已經爆晒，連買張飛返嚟嘅錢都冇啦。既然咁樣，就完蛋啦。AI 唔係好或壞，係睇你點用。用得好等於超級助手，用得衰等於超級災難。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 留言話我哋知啦。我哋知。龍蝦，停手啊！救命啊！